呢度就係中文大學嘅邵逸夫堂啊。每一年咧，中大都會有個戲劇比賽，我嗰時就叫社院劇賽啦。第一年做社員，嗰個叫莎士計。第一次叫做喺呢個台度做演出，好早期自己做編劇，自己做導演咁樣。莎士計呢個演出咧係攞咗個大獎嘅，對我嚟講嗰個最佳演出係對成個 team 嘅一個肯定咯。作為一個起點，一個小小嘅成就嚟。其實入中文係因為想寫嘢，咁但係原來中文係得一堂寫嘢嘅。嗰時就會覺得其實都好想試下做創作。其實我一心只係想做編劇嘅啫。嗰時唔知點解有個諗法係咁如果我識做埋導演，係應該幫我做到編劇。有冇人做喎？咁我咪試下做咁樣。中學嘅時候做所謂創作，其實就係作下文啊、寫下詩啊咁樣。其實某程度上都好孤獨噶嘛。咁但係我諗嗰時嗰個戲劇演出，其中一個最大嘅唔同就係嗰樣嘢有得繼續散咯。起碼嗰10幾20個人，大家 share 緊同一樣嘢，去再 share 俾更加多人。我諗係呢一種感覺嘅嘢，或者呢一種形式嘅嘢，令我覺得好想繼續試落去。呢度就係9 B 啦，咁9 B 其實就係一個 studio 嚟嘅。呢個 studio 好好嘅係有一個大嘅海景啦，有一個理想呢個空間可以諗下嘢啊、寫下嘢啊，又或者真係只係坐喺度清空下自己個人啊。好中意大家一齊食餐飯咁樣。我估我都係需要人陪嘅一個人嚟嘅。我諗我都幾清楚啊！我自己一條友咧，我唔會行咗咁耐。我會形容我哋係佛系團咯。我諗我哋從來冇一個好有野心啦。我哋一定要，譬如做資助團。其實我好單純嘅啫，我淨係想做演出咁樣樣。純粹講創作嘅話，呢幾年真係好有意識去發展嘅係寫嘢咯。幾有慾望去嘗試寫一啲所謂敘事體嘅嘢。基本上咧，行翻嘅嘢咧係追翻啲譬如最基本嘅戲劇嘢㗎，即係譬如 objective 啦、人物啦、衝突啦、改變啦。人物係緊要。有時候寫劇本，可能一開始其實你都唔知個主題係乜嘢嘢。好多時可能即係有人出現先嘅。我對嗰個人物有好奇啊，或者一路寫嘅時候，佢產生咗啲乜嘢出嚟，反而個主題嗰度先揾翻出嚟咯。雖然我唔係好中意交際啦，但係我諗我係真心中意一齊 teamwork 做一件事出嚟嘅。咁有機會嘅話，其實都會繼續做嘅，即係 whatever 做導演又好，寫劇本又好，我會想我啲劇本可以寫得更加好。